歡迎翻嚟 JSC Channel 啦！見到以後嘅畫面咧，都應該知道我哋喺10班賽車場啦，係咪？好，冇錯，今日咧我哋咧就嚟試呢個7個小時嘅 track day， 咁 organized by MTR 啦。咁正話咧就試咗一節噶啦，而家係休息時間啦。不過早嗰節咧我就先試 Super 嘅，因為今日咧我係唔淨止會試一架車，一陣間咧最關鍵嘅咧就係上一集影片咧都有提到噶啦，就係會試埋個 EK9。講下個 Super 之前咧，可以見到咧成個 diffuser 咧都甩咗落嚟啦，咁啊遇到咗少少狀況啦。加上車嘅溫度嚟講咧，油溫就有少少問題，至於咩事咧就暫時唔清楚，所以應該就 Super 咧就休息噶啦。咁就一陣間希望 EK9 就可以做到啲好啲嘅成績啦。咁俾大家睇下 EK9 今日係咩狀況啦。見到好多人都已經非常之矚目，就影下相咁啦，俾人哋。以上呢個就係之前條影片咧就有講到啦，就係架 EK9，當時咧只係喺雲頂個高嗰個山路度咧試咗一陣。咁樣始終呢架車咁戰鬥啊，梗係要落嚟賽車場試一試啦。今日咧就終於有機會啦。咁而家睇到個氣温咧，差唔多上地又落雨咁啦。希望咧係嚟一次落雨前搞掂佢啦，好冇？咁係啦，今日咧非常之熱鬧啊！有一半嘅車咧都係來自鄰國新加坡嘅朋友啦。咁不如都帶大家睇下，到底呢一度有啲乜嘢勁車喺度，好冇啊？哇！有冇見過Sienna嘅凳擠喺部 Yaris 度咧？嗱，呢啲其實都係其中一個落場嘅樂趣啦，可以見下大家啲車改成點啊，搞啲乜嘢啊。咁除咗落場可以做到咩時間之外咧，淨係睇人哋啲改裝咧都係一個樂趣嚟嘅。都有啲超跑喺度嘅喎。呢個叫 Aston Martin Vintage， 後邊有部 STO 林寶啦 ，FD2 啦 ，Supra 唔使講啦，今日最多就係 Supra 噶啦。就咁睇已經有1、2啦，嗰度仲有3部，都係新加坡嘅朋友啦。好，眼前呢部咧，亦都係常客嚟噶啦呢度嘅。咁咧，同我哋啲改裝都差唔多嘅，都係用緊啲 Verlus 嘅 L 啦，18寸嘅 Tiling 啦，咁樣就夠做噶啦。要咁樣嘅 L 咧喺10班咧就發揮得幾唔錯噶啦會。嗱，其實今日咧都好多呢個 GR Yaris 嘅喎，仲係激改噶，攞嚟專落場做時間嘅車嚟噶啦。我正話聽到佢啲引擎聲咧，都估唔到。1.6cc 3粒火，竟然間咧有啲咁嘅聲喎，可以。新加坡啲朋友都幾鍾情去搞呢架車喎，睇嚟馬來西亞啲朋友要加下油啊！好，大致上係咁啦，因為咧就有成7個小時嘅 track day 啦，所以咧有啲 member 咧都已經揸堂車出去跳入一入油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陣間就唔夠油用啊！好，大概仲有30分鐘到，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呢個落嚟嘅下一節啦。咁希望有好嘅發揮啦，轉頭再俾大家知下發生咩事啦，好冇？今日畫面一轉，點解係嚟咗呢個地方嘅咧？因為好簡單啦，當日咧因為係走完車啦，咁啊人又好攰啦，咁又考慮到嗰個現場咧都幾嘈下嘅，咁所以經過同阿 Michael 商量咗咧，我哋決定下次先報翻呢個後續，交代翻到底當日測試呢台車有咩分別啦，有啲乜嘢效果啦，好冇？咁係啦，上條影片咧都有提到噶啦。我哋嚟緊咧係會準備將架 EK9咧攞去落場測試噶嘛，咁冇錯啦。時隔2個星期之後咧，卒之咧就試咗EK9啦。咁就唔單止係試 EK9嘅，當日咧其實早嗰節咧，我甚至乎連自己架 Supra 咧都一齊落去試埋噶啦。So
陣間咧就會再交代翻，到底當日呢兩部車喺個賽車場度咧就試咗之後，到底係有啲乜嘢體驗啊，以及係做到啲乜嘢嘢出嚟啊，有冇咩狀況啦，好冇？咁首先就嚟講下，到底個 EK9到底當日嘅成績，試咗之後嗰個效果係點嘅咧？我估我應該係唔知高估咗自己啊，定係低估咗呢架車咧？我成日話好賽車化嘅改裝又點又點又成咁，不過我發覺咧呢架先至係真正嘅賽車化。點解咁講咧？其實因為當日咧，不如講翻其實呢架車咧當日嘅測試咧，我先講依我嘅經驗嚟講咧，我係首先係低估咗佢嘅直路嗰個時速啊，竟然間可以高達210 km/h 嘅，即係話咧呢個時速217個 km/h 咧。係可以講咧，係快過現代嘅 FL5咧，都唔少㗎。因為 FL5我講緊係原裝 FL5啦。如果你唔做任何嘅 ECU remap 嚟講咧，喺個大直路度咧，我估極速最多咧都係做到個200幾個 km/h 嗱，甚至乎啊，都仲要緊逼呢個 Supra 原裝一樣都係冇進行 ECU remap 咧。我哋之前都有做過啦，就知道咧。一架全原裝嘅 Supra 3.0嘅全原裝 Supra 冇進行過 ECU remap 嘅情況咧，喺嗰個同樣嘅直線加速嗰度咧，極速咧都係僅只係得213、215之間啦。咁呢架車竟然間可以做到217呢個最高速，我覺得咧可想而知咧，佢嘅成績就咁估計咧。包括啲 corner 嘅 speed 咧，各方面去做一個分析咧，呢架車我深信咧，輕保守估計咧，我估個 timing 咧最少咧都可以做到一個2分32秒嘅。之但係咧，往往啲嘢就唔係成日都咁理想啦。咁正話提到啦，呢架車係非常之賽車化噶嘛。咁就有一樣嘢咧，就反而拖慢咗我啊。咁到底係乜嘢嘢咧？就係呢個 brake 啦。呢個 brake 系統咧。我竟然間係有少少好唔習慣，點講咧？因為佢係冇 ABS 嘅，咁除咗之前有交代到啦，嗰個狀態咧，即係冇 power steering 啦，即係冇電軚嘅情況，呢個仲 OK 啦，落到場啊真係非常之正嘅。咁反而咧就係個迫力咧，我完全都唔記得咗啦。咁車咧係冇 ABS 呢件事嘅，咁揸開啲車咧，包括就算 FD2都好啊。都係有呢個 ABS 㗎嘛，咁我哋就試下重剎嗰陣咧，所有嗰啲力度啊都已經係適應咗㗎啦。所以今次咧呢架車喺嗰個直線加速嗰陣，應該係個吞4嗰度啦，直情就係吞4啦，係完全未扭軚嘅情況底下重剎啦。當重剎嗰陣，架車就 lock 死個軚咗，甚至乎仲 spin 埋添，當時真係嚇一跳㗎。不過就叫做係 OK 啦，後尾咧再持續再試咧，咁就嘗試將啲 braking point 咧，所有都提早啲啦，咁就變成反而咧就好唔自然啦，個 momentum 就唔喺度啦，所以就成個車揸起嚟，所有我睇翻個 data 咧，點解係慢咗咧？架車點解會做唔到理想嘅時間咧？最大嘅關鍵咧就因為嗰個 rhythm 走咗。咁就所有嘢你就唔自然咗啦。可能畢竟我哋都唔係真係成日落場落得咁密，所以啲嘢都唔係話即刻適應到嘅。所以之後咧就所有 braking point 都提早咗啦，所有入彎嘅速度又減慢咗啦，出彎又遲鈍咗少少啦，各方面啦，這樣那樣咧，就導致到最後咧只係做到一個非常之失望嘅圈速，只係得僅有嘅2分36秒啊！呢個係比起我第一次揸我自己部 FD2咧，係嚟得更加慢啦。都要順便提下架 Supra 嘅，因為當日嘅 track day 咧接近有成5個半小時嘅，所以呢5個半小時咧，我哋就唔需要淨係揸架 EK9啦，因為我早嗰節咧就反而係揸架 Supra 嘅。所以點解架 EK9只係做僅有嘅2個 hot lap 咧？其實又仲有一件事發生咗喎，因為當日咁多時間咧，其實都起碼可以令我去慢慢適應嗰個迫力嘅，我相信都足夠㗎啦。應該做多幾圈咧，就慢慢會適應嗰個迫力咧，係要點樣去做啦。咁至於點解會只係做僅有嘅2圈就收工咗嘅咧？當日我哋就諗住翻個 pit 咧，
就 check 下胎壓啦。因為翻 pit 嘅原因係發覺到咧個車 cam 咧就全部都跌晒落嚟啦。咁我諗住翻 pit 咧就執一執佢，咁順便都 check 埋個胎壓啦。點知翻到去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喺個拎嘅底處嗰度咧，咦點解會好多油漬嘅咧？咁就憶起架車 check 啦，唔 check 又自可。一 check 發現咧，原來個 die shaft 嘅袋咧就穿咗喎。至於咩原因會穿咧，暫時仲未知道嘅。咁所以嚟緊都會換咗個 die shaft 袋啦。咁就係咯，就唯有係 retire 咗架車，希望就下次做好啲嘅準備。咁我哋就嚟再測試啦。我相信呢架車係絕對有個 potential 咧，可以做到係2分30秒頭嗰度嘅。咁希望我估嘅嘢係啱啦。我哋講完個 EK9落場，只係做緊有嘅2個 hot 咧發生咗一啲狀況，咁啊下次先啦。咁都順便講下，好耐都冇 update 過關於 Supra 咧，到底最近做到啲乜嘢，同埋落場發生咗啲咩事啦，好冇？首先想講啦 ，Supra 咧反而咧就冇做任何嘅 upgrade， 對比起上次，所以咧。我估咧都係應該係心諗咧係做翻同樣嘅時間，都應該冇乜大問題嘅。點不知咧，我都唔知問題發生喺邊度嘅本來。咁樣經過睇 data 之後咧，竟然間就發現咧又去翻一個壞習慣啦。因為咧我之前都有知道落場咧你可以慢，但係你唔可以唔知道你慢喺邊度啦。我覺得。咁下次你就會針對你慢嘅情況，到底邊度慢咗，咁你就進行咗呢個唔同嘅方式嘅駕駛啦。咁睇咗 data 之後咧，我發現咧原來架 Supra 係比之前做慢咗1秒嘅時間啦，所以只係做到一個2分24秒嘅時間嘅啫。咁就後尾發現咧高速彎咧係 OK 嘅，因為其實嗰日嘅情況咧，其實揸到部 Supra 咧係比之前都更加有信心，咁極速方面亦都 OK 各方面，但係唔知點解就慢咗1秒鐘啦。翻去睇完 data 之後咧，發現咧嗰個壞習慣咧又翻嚟啊！咁到底係咩壞習慣咧？我就喺嗰啲 slow corner 咯，嗰啲慢速彎反而係，因為真係 slow 得好緊要。人哋成日都講 slow in fast out 啦嘛，咁我就 slow 得滯咯。所以就企啲唔夠 speed 入個 con 啦，呢個就係我一啲壞習慣啦。所以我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做得唔好嘅地方，所以建議咧一定要有嗰個 data 去睇翻到底你到底慢喺邊度。咁至於下次你就會慢慢去 adapt 翻啦。我發現咧，關於啲落十班賽車場嘅呢啲咁嘅題材咧。一般嚟講咧，都會比較呢啲咁嘅 content 咧，一般嚟講咧，好似都反應唔係咁好嘅。會唔會係因為大家好似對落場呢件事唔感興趣咧？呢個係我都幾好奇想知道嘅嘢啦。如果你係有咩諗法咧，都歡迎你咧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其實你對落場呢件事咧係有啲乜嘢睇法嘅？因為另外補充下啦。其實我個人嚟講啊，我覺得一個中意揸車嘅人，又或者中意改裝嘅人都好，你係非常之應該咧係落場去測試下嘅，因為你真係會體驗到一啲你過往喺條街度，甚至乎跑山路咧，你都冇辦法體驗到嘅嘢啦。因為始終落場嚟講咧，架車被拎你又去到盡啦，踩你又踩到盡啦，即係架車發唔發揮到架車嘅動態啊，個動力啊。包括冷卻啊，個迫力啊，咁你使咁多錢改咗佢，你都希望佢喺個賽車場嗰度俾你有唔同嘅體驗，而係幫到你嘅，咁就進步你嘅呢個 hot lap 啊，嗰個時間都得到呢個進步。咁你發覺咧，你使嘅錢原來係使到喺邊度，咁佢又幫得到你，咁先至叫值得啊嘛。即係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啦，所以我係覺得即使你唔可以長期成日落去賽車場玩咧，你都應該係落去體驗下嘅。如果你對揸車或者改裝好有興趣嘅朋友，所以呢個係一個少少嘅睇法啦。咁大致上就係咁啦。Supra 嚟緊咧都會繼續再落場測試嘅。咁下一次咧，我應該都會搞掂咗個 cooling 呢件事咧。希望
就會有少少嘅進步啦，因為目前嚟講都仲係維持喺2分23秒嗰度嘅啫，就希望可以突破多1秒啦個時間。我相信架車嚟緊我哋應該會揾一個夜晚嘅 track day 啦，因為夜晚對於架車嘅呢個 cooling 呢件事咧，應該會個負荷會細好多嘅。咁當嗰個 cooling 呢件事好咧，架車嘅動力咧自不然咧都會比較好啦，就會比較好嘅發揮啦個動力方面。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你係對改裝好有興趣嘅朋友，或者好中意啲落場嘅 content 嘅話咧，咁就 like 我哋條片啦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我哋嚟緊喺下一條片咧，呢架車咧會再落翻場嘅。咁就喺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拜。